早晨啊，歡迎嚟到阿公遊世界頻道啊！有冇睇佢留意啊？呢啲筲箕船，上次我哋去嗰個峴港會安咧，未當旅遊咁樣坐呢啲，人哋呢啲其實真係用㗎，係咪啊？各位有冇見過呢隻越南嘅？唔係，其實我諗大陸都有嘅。就呢啲沉浸式嘅捕魚方法啦，佢裝咗個網喺出邊，咁佢呢間屋仔咧入邊咧就有個有個絞輪，咁佢就可以將個漁網咧慢慢咁樣降低，放咗落水入邊，咁啊等啲時間啦，跟住咧就可以用個齒輪啦，拉翻起，咁啲魚咧就會慢慢咁啊聚晒落呢度噶啦，咁啊佢係揸隻攞啲咁嘅燈件啦，或者啲筲箕船啦入去呢度放啲魚出嚟，咁啊就係佢嘅漁網啦。呢度就係渡海嘅街市啊，睇下幾多生果買，牛奶果啊，有蟠桃，有去睇下。入邊咧有好多啲魚賣嘅，入去睇下啲魚先。啲生果，哇，榴蓮好大個。芒果，哇！啲膠魚真係咁大條嘅。有蟹，呢啲斬完剪啦，一條賣。鹹企啊！哇！條大山魚嚟嘅，田雞啊，好大啊！呢個市場，行入去賣啲豬肉啊，呢個塞落去嘅，哇！啲豬肉檔有密集恐懼症嘅人見到咁多豬肉驚唔驚？啲豬肉夾到一嚿嚿好得意嘅，番薯乾。哇！好多啲嘢食啊！好多呢啲啊，工人唔係好敢食啊！啲海味，有啲蝦米，呢啲婆拉碌，拉碌葉啊，我係包牛肉燒啊！我話啲白蝦，越南人我係煲酸湯啊，就係佢啊！哇！啲葱都好靚，好香啊，聞都聞到啊，幾犀利！哇！啲芒果幾大，呢樣西蘭花啊，啲嘢粟米。有啲芋頭啊，哇，好靚啲芋頭咁樣。阿婆嚟到行呢個街市啊，唔願走嘅。哇！啲香茅，哇！啲紫蘇平到爛賤啊，應該咁樣賣法。我哋啊一沓咁買。喺街上邊，呢度有4隻呢啲船。應該領兩個同名嘅同一間嚟嘅。海產一樣嘅呢度一間，呢度一間，兩隻。咁去完呢個風雅嘅燕子洞，又睇下有冇機會嚟呢度食先。Hello， 行完街市梗係整咗碗順化牛肉粉食下，恐怖咧！睇下呢個又唔錯，同埋加啲菜啊！越南咧就最好咧，呢度食咧就大把菜。喺香港食啲越南菜、越南粉咧，唔問佢都冇啊，問佢都係俾少少你啫。可能香港人唔習慣話啲菜生啊，但係其實啲浸一浸就熟㗎啦。俾你食香港啲菜都係好快熟㗎，基本上浸一浸熱佢就搞掂㗎啦。甩落甩佢底，
嗱呢檔又好啲，佢啲生芽菜，上次俾啲熟芽菜嚟，我都係中意食啲生芽菜。有啲人食唔慣，就話佢有陣草青味，我又食慣咗，覺得好味啲喎嗰種味。好，試下先。正。哇，真係嗰啲肉味係唔同啲新鮮豬肉。呢個本部咩嘢叫做？介紹下呢間南龍塔幾好住啊！你嚟到咧，佢可以幫你報啲溫飛嘅Paradise呢個天堂洞，呢個就老闆娘啦。右手邊一個好人啦，我今次去我都係打電話俾佢幫我報名啊。Hello， 呢個 staff 好 very nice 啊 ，thank you。而家搭啲所謂 local bus由洞海入去風亞啦。哇，表客貨兩用啊嚇，順便運埋貨入去啊。話都冇咁快，已經嚟到風亞嘅酒店啦。呢個事頭婆就係阿 D 介紹我入嚟嘅。Hello， 嚟到啦，風亞呢間酒店。天清酒店，咁啊入嚟有個廁所，大家真係唔好期望有啲咩靚嘢啊！呢間一晚啊350蚊幣，即係圍起82蚊都唔使。好啦，出資嚟到風亞，頭先坐咗架 van 仔，抵啊60K啊，個幾鐘頭啊，不過嗰架巴士咧，所謂 local bus 咧，其實係啲運貨嘅。咁啊沿路咧都人啊一定坐滿啦，唔使諗啦。出咗仲要咦咁少人嘅，沿路坐滿晒人就不得止啊，有企位添啦，有一個啫，又唔係多。因為沿路都接貨，跟住嚟到風亞呢度咧，就一路喺度散貨，所以1個鐘頭嘅車程就用咗個半鐘。不過唔緊要啊，平啊，我都同大家講啦，即係你要享受，你唔好嚟啊，真係唔好嚟，好辛苦啊！阿公呢個係辛苦團，係特登俾錢係限售可以講真係。因為頭先我車煙咧，嗰個老闆嚟講問我聽日去邊度玩，我話俾你知去 Hana Case 啊，燕子洞咧，佢擘大口嚇，喂呢啲咪好喎，即係有世界上總有啲傻人嘅，好似阿公咁傻嘅，咁啊俾錢仲要咁辛苦啊，不過唉。阿公人係諗住而家仲行得走得，如果我而家唔去咧，真係冇乜機會去㗎啦，再遲多2-3年。因為我都話10年前我都話諗住，我講啊，我而家嚟食牛肉粉啊，又係今次唔係本部咧食牛肉粉，繼續，因為都講緊10年前見到好靚好靚，好想去，不過當時啊成日想揾伴去。都冇乜人好似我咁傻啊！一聽咁辛苦，仲要俾300蚊美金，邊人咁傻㗎？咁啊，10年後冇人揾人啦，自己得起心肝自己去嘅，使乜一定要揾人啫？去旅行啫嘛，咁咪自己一個人孭起個背包，咁咪嚟咯。咁啊，勝在越南我嚟過幾次，呢度風亞之前我嚟過2次，嚟過2次㗎啦風亞。咁不嬲咧都係去嗰啲比較易玩咯，咩Paradise啊，即係Paradise即係天堂洞啊，風亞洞啊，同埋一個Paradise嗰啲係好 easy 嘅，即係旅行團個個都嚟得玩嘅。基本上如果唔係你個
由嗰個天堂洞要行少少啦，不過都係喺個洞穴入邊都唔係好遠嘅啫。除非你隻腳真係有入問題就唔好去啦，因為佢都要行樓梯啊咁樣嚟睇啲景嘅。咁但係都easy嘅，但係呢個咧就真係唔easy啊！佢嗰個事頭婆擘大個口，輕啊 case 啊！好唔理啊，要試下個牛肉粉先而家。個湯都正，不過佢用米粉唔係用河粉。不過呢度可能啲物資係差啲啊。見佢好似螞蟻搬家咁樣，架車去沿路咁樣一箱一箱送去啲士多啊鋪頭咁樣。佢有佢嘅特色嘅，啲路啊你大貨車嚟都唔得啊，可能好窄啊，所以係靠啲貨 van 啊咁樣。咁啊flexible好多。食啊，豬牛肉正，好新鮮，不過老啲。唔要求高啊，嚟啲地方真係唔好要求高。如果你想享受啊，想食嘢啊啲咧，去大欖啦，嚟呢度真係受難，啲怕難受啊。但係我中意啊。好啊，唔講啦，拜拜。後生多幾年嗰陣時都向往，都想自己試下咁樣孭個背囊四周圍去到邊就住到邊。唉，估唔到要到退休先至可以實踐呢啲夢想。希望呢個夢想唔會太遲啊！要爆啦！哆西嗦啦咪咪嗦啦瑞，西哆西哆瑞，西嗦哆西啦哆西啦哆西啦哆西嗦。我豬肉佬何嘗唔想成為一個偉大嘅舞蹈家？哆西哆瑞，西嗦啦咪啦哆咪瑞哆瑞咪。趁住仲行到走到，希望呢個行程可以完成啊！我睇佢都係辛苦嘅，但係我有信心行到嘅。嗱，好多呢啲bag 啊，啲 hostel 啊，好多噶。你又唔好諗住嚟呢度住啲咩4星5星酒店啊！我唔敢肯定冇，但係真係有都會少嚟，因為嚟親呢度多數都係玩呢啲嘢，嗰班人都唔會係志在係嚟玩酒店啊嗰啲，因為附近冇嘢玩，係去到啲景點啊，原好多啊，好多啲廣告成個風雅，不論食肆啊酒店，你都見到呢啲廣告啊，你係玩呢啲啊，我哋亞洲人真係比較少見，西方好多嚟呢度玩，我阿公今次嚟當同越南風雅做下廣告啊，介紹下。因為好多人都唔識嚟，唔知道有啲乜地方，知道都未必敢嚟。風雅幾廣嘅地標啊，一入到嚟你就首先見到呢個地標先。咁阿公啊，四周圍行下啫，冇乜目標嘅。因為佢嗰啲景點咧，多數都遠遠，即係呢度係個市中心啦，屬於風雅嘅。你要去到啲 case 啊嗰啲咧，又要裝團啊，或者自己搭call 車去啦，咁嗰啲可以去嘅 case 我都去過噶啦，我唔去啦，四周圍行下睇下嘢。好，拜拜。呢度就係風雅洞船碼頭嗰個 station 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自己嚟嘅，其實可以直接搭車嚟到買飛嘅。呢個就係個價錢啦。咁我喺度買咗飛咧，買完飛就可以去呢個 boat station 度上船噶。佢係每個計嘅，計完之後咧，成隻船又幾多錢一隻船咁咯。咁跟團咧就唔使理佢啦，佢就包晒啦。即係話你佢開隻船最少都要咁多錢噶啦。啲人開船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啲就係入風啊！嗰啲船啊，一船咁入去噶啦。咁沿住河邊都好靚，好舒服噶。阿公如果介紹，我都覺得值得嚟啊。咁佢呢條河咧，佢係行摩打嘅。入到個洞咧，佢就會熄咗個摩打咧，靠人手搖入去噶啦，都幾辛苦啊！你諗下隻船都幾重嘅。
唔簡單，行得攰攰地，走嚟河邊飲杯咖啡士打凍咖啡30K，即係10蚊到。呢個咖啡真係好飲。我平時好少飲咖啡嘅，都嚟到都飲咗，今日已經係第2杯啊！一度飲，一度欣賞下河景，人生啊一樂也，悠悠閒閒咁。你見到河邊都好多屋啊！下次真係有機會咧 search 喺度啲飯，我諗靜啲仲舒服。呢度都有嘢食啊 ，OK 喎。個景好啲啦，佢河邊都有好多啲酒店啊、hostel 啊咁樣，靜啲啊！我而家嗰間喺路邊啊，我驚嘈啊。不過希望夜晚冇乜車啊，因為始終未嚟過福雅住啊。我上次都喺渡海度住，跟團啊，佢嚟酒店 pick up我哋啊。如果嚟到呢度住咧，都唔使跟團啊，自己嚟買飛得㗎啦。好，暫時咁多先。唉，見到環境不禁令眼公諗起以前讀書嗰首詩。打個書包先。兩岸猿聲啼不住啊，輕舟已過萬重山啊！你見到啲詩意就自己出咗嚟嘅。呢間就阿公參加嗰個旅行社啊 Fossa。今晚唔食粉啊，整個燒雞飯，好飯食下先。拜拜。如果大家睇完之後覺得好或者幫到大家嘅，記得俾個讚啦，留言同埋分享俾其他朋友睇下。最後記得要訂閱我呢個頻道啊，我好快就會有下一條片噶啦，拜拜。